每逢踏入11、12月，不論喺教會、學校、商場，甚至乎屋企嘅客廳，我哋都會睇見熟悉嘅畫面，鋪住草布嘅馬槽、木屋、洞穴、動物、星星同埋燈飾，有時仲有人嘅公仔、天使同埋牧羊人，呢啲都係我哋常常睇到嘅馬槽聖景。我哋每年都睇見，甚至乎都幫手佈置，不過都值得我哋安靜去問一問，我哋會唔會都睇慣咗呢啲聖景，而忘記咗佢哋背後嘅訊息呢？將臨期並唔係一個純粹預備聖誕假期嘅日子，而係一個呼召我哋重新學習等候主、認出主嘅屬靈旅程。馬槽聖景唔單止係氣氛佈置，而係一部可見嘅福音，讓我哋透過所睇見嘅東西，重新帶進去上主救恩嘅奧秘裏面。今年嘅將臨期，讓我哋透過馬槽聖景去默想，預備我哋自己，好讓到我哋能夠善度呢個將臨期，好好預備我哋嘅心神，去迎接主耶穌基督嘅降臨。